個大廈裏邊咧，由正門入嚟啊，同埋側門咧，我哋出到去咧就係公園位噶啦。但係佢好有細心，就係呢啲咧係將啲小型電梯，咁其實即係有時有啲傷殘人士嘅，或者係用輪椅咧，呢啲都照顧到，所以有樓梯嘅，我哋係落去嘅時候咧，呢啲都可以做到噶啦。咁所以喺成個全面裏邊咧，佢都照顧咗唔同類型嘅住客嘅。咁所以我哋收包裹嘅時候咧，入翻實 parcel room， 咁就唔需要喺前邊咧保安裏邊，咁就會咧呢啲咧全部整整齊齊。你可以一到時用個 app 一撳咧，你就可以收到你要嘅包裹噶啦。咁我哋嘅主層啊，順一入到嚟咧，有4部電梯又上去噶啦，又每一個都用 fob 咧，即係我哋嗰條 key 咧先可以上到去嘅。咁所以安全性嚟嗰邊咧，係一個十分可靠嘅保安。咁入到嚟一開始咧，咁我哋有個 laundry room 同埋第一個咧外邊嘅洗手間嘅啦。咁呢個洗手間出到嚟嘅空間咧，就已經係 upgrade 咗嘅廚房。咁佢 upgrade 咧，如果係用咧Sakura 嘅抽油煙機咧 stainless steel 嘅啦，同埋咧我哋依邊咧主層我哋呢個位嘅 counter top。同埋咧，我哋側邊嘅 special 咧都 upgrade 咗，同埋係一塊過嘅，所以中間唔會有幾塊拼埋，所以啲紋路咧係十分清楚。而至於呢個 counter top 咧，都係噶啦，都 upgrade 咗。咁佢好處係 movable 嘅，咁所以咧，如果呢個 condo 裏邊，你可能將佢擺個少少嘅空間大啲又得。咁但係而家嚟講咧，空間已經係十足佢大噶啦，再加埋噶啦，佢咧咁 upgrade 埋咧個星盤啦，同埋依邊嘅，咁有啲位咧係可以做到一個 microwave 擺入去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喺後邊咧，可以睇下先。第一個咧，呢個嘅陽台，成個單位佢有2個陽台噶啦。而家我哋入嚟咧，第二個呢個空間咧有對門係叫書房，咁但係可以變成第3間房嘅。而呢一間房咧外邊嘅一個陽台，佢咧係對住東邊同南邊，即係我哋嘅依邊嘅喺個市政府呢邊咧一個 public 嘅公園添噶啦。咁我哋對出個位咧，見到咧，咁其實我哋嗰陣時講噶啦，我哋喺約克大學咧 York University 都好近噶啦，同埋第時咧喺個交通網邊都方便。咁我哋成個地區，我哋係叫做 Downtown Markham 咧，就會喺呢一個地方，而出到去 Highway 7咧喺另外一邊。我而家身處喺27樓，所以景色係1樓噶啦。咁我哋落到去咧，有外邊嘅公園啦，而呢個住宅都有私人公園。呢個好處就係呢個 building 咧有 A 同 B 嗰時咧，裏邊嘅 amenities 咧同埋設施之外咧，游泳池嗰啲都會有噶啦。好少而家新嘅 condo 都會有呢啲，咁所以咧呢一個裏邊咧，成個環境喺市中心。學校網咧就好多朋友中意噶啦，喺 Union High School 嗰邊咧一個好出名嘅學校嚟嘅萬錦市。咁我哋慢慢個鏡頭見到我哋將個主層而家個空間喺我哋嘅客廳啦，同埋我哋嘅飯廳位咧打通咗呢個地方，同埋佢咧較闊啲嘅。因為而家講緊呢個近乎1100尺嘅單位，所以佢空間感係十足。我自己都係中意噶啦。當你坐喺度，係嗰個電視縱觀係薄嘅，但係佢起碼空間感咧都令到我哋好舒服。而呢邊照落嚟嘅時候咧，第二個陽台咧，我同大家睇睇先。咁而家呢個後邊嘅景咧，咁我哋就會係對出啦，就係我哋嘅市政府大樓。然後咧，同時我哋平時食嘢啊、超市啊，都係嗰邊。咁我哋其實成條 Highway 7已經好多嘢食噶啦。去至往東走嘅 McCowan，或者往翻去西邊 Bayview 嗰邊咧都方便。咁我哋咧喺一個下一個好近嘅路線就叫427嘅 Highway。咁我哋而家先睇睇主人房嗰邊先。咁呢個主人房咧，佢哋嘅 size 嚟講咧係算大噶啦。咁我哋3邊落床，同埋一個大嘅窗口喺度啦。咁我哋因為咧佢有個窗簾，可以到時咧揞得落去。同埋呢一邊咧係做到喺 condo 好少有嘅 double sink， 即係2個星盤嘅空間。入到去呢邊咧，同喺隔離，成個好似酒店嘅佈局。咁我哋裏邊咧睇睇個洗手間。咁睇完呢個洗手間之後咧，咁我哋呢個啦有一個 closet 位喺呢度。裏邊咧其實做一個 walk-in closet 噶啦，咁係個大嘅空間嚟嘅，咁啊放嘅嘢方便，同埋佢依個咧做一個 locker 送俾個業主噶啦，咁所以新買嘅業主有車位同埋一個 locker。咁我哋咧去第2間房睇睇。咁空間嚟講咧，呢個咧一個咧又係對住一個大窗口啊，對翻啱啱嗰邊嘅北邊嘅地方。而因為樓層高，咁我哋見嘅景色咧係特別開揚噶啦。咁我哋依邊咧係有個雙門嘅 closet 同埋一個獨立嘅洗手間，所以每一間房都係一個獨立套房嚟噶啦。咁我哋入到嚟呢度，裏邊有個浴缸，
同埋佢每個洗手間咧係 builder 買嘅時候嘅第一手業主咧，佢而家係都係 upgrade 咗，所以拍埋其他同類型嘅單位咧，佢嘅瓷磚選擇嘅料咧，同埋地板咧，都會係拍埋其他嚟講咧，會更勝一籌嘅。咁你見到個空間，我哋係3個組裝咗，由一個 family room、dining area 同埋我哋而家呢一個咧，我哋嘅廚房位，咁所以拍埋 condo， 呢個講緊係一個1100尺嘅位，同埋一個 corner unit， 所以你陽光好，空間夠大㗎啦。咁我哋最緊要咧，有時我哋話人哋會問喺市中心喎，聲音會唔會好嘈喎？咁我而家喺27樓，同埋新嘅 building 建設嘅時候咧，個隔聲都做得好好㗎啦。如果你係想揾間學校網嘅萬錦市入到 Union High School， 同時間嘅揾一間咧係近乎咧可以去中場，我哋所謂嘅萬錦市 Richmond Hill 嘅中間點，同埋咧你想揾一間係依個嘅係市中心嘅 Markham 咧，新 building 有游泳池靚嘅 amenities 咧，今日呢個單位可能會適合你。你想了解多啲唔同嘅地方，關於依間市場或者係而家最近嘅樓房買賣咧，歡迎你聯絡我 Johnson。